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飯前小食，就係咧油炸鬼釀墨魚膠同蝦膠啦。我哋將買翻嚟嘅油炸鬼用刀小心咁樣將佢平均橫切開兩半。嗱，我哋最好咧就可以切到兩邊都係咁均勻嘅厚薄，咁就最理想啦。我哋將佢小心咁樣切開咗之後，再將兩邊嘅頭咧都輕輕界一刀，咁咧佢就可以容易啲攤平。跟住我哋就先將我哋嘅墨魚膠啦，今次嘅墨魚膠我都係現成買翻嚟嘅，咁然後跟住就將佢均勻咁樣鋪喺其中一條嘅油炸鬼上面，厚厚咁鋪滿晒。跟住就將蝦膠同樣咧我都係現成買翻嚟，佢哋嘅調味已經做好晒啦，只要平均咁樣鋪靚佢就得噶啦。嗱，鋪好咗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將佢用油慢火咁樣擺喺平底鑊上面煎。我哋先將墨魚膠同蝦膠嗰面煎香佢，然後跟住喺煎嘅過程裡面咧，試下咧用啲油不停咁樣啷下佢，等佢平均咁受熱，同埋盡量兩邊咧可以咧煎得到。見到一邊已經煎到靚金黃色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反去另外一邊啦。記住要留意嘅就係，當我哋一邊喺墨魚膠煎好咗之後，到煎油炸鬼嗰邊嘅時候咧，個火要較翻大啊！如果唔係咧，油炸鬼就好容易索晒啲油啦。煎到差唔多，我哋就可以將佢拎翻起噶啦。想再靚啲，兩邊嘅側邊都要均勻咁樣煎香佢啦。攞上嚟之後就放喺吸油紙上面吸乾啲油，然後跟住我哋就用刀將佢切成粗條，咁就完成噶啦。嗱，我哋將佢靚咁樣擺上碟，記得咧就要趁熱食，如果唔係咧佢就會變翻軟身噶啦。所以咧攞嚟做餐前小食，即係最啱不過啊！你哋都試下。最重要梗係幫我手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專頁啦，多謝你哋，拜拜。